腳推前腳，拍翻，再呢隻手啱啱一上，呢隻腳一上，呢隻手就追前，開翻前腳，用後腳推前腳去，再上，咁然之後再一立翻，跟住一上三空。咁呢度唔上馬溝腳，係擺馬溝腳落去，又多個頭啦。一點，一腳一開，呢隻手嚟一拍腳埋嚟，一坐一鏟推步，再上呢度一穿拍腳埋，一穿呢隻手穿，跟住一溝入去。